透過穩資訊嗰個博彩法，所以見到尋日就真係暴跌啦。如果你話誒啲美資嘅牌主金沙跌咗成三成二以上啦，永利都跌咗成挨近兩成九咁啊，仲有啲好似華資嘅即係藍籌銀娛咁樣都跌咗兩成啦，新濠國際跌兩成啦，澳博跌咗兩成四添。咁其實都有啲大行即係啲睇法，咁我簡單即係講一講，大家又問下比比個睇法啦。咁啊，摩通就話即係睇個勢啦，咁行業嗰個日常營運管理就會更加嚴格噶啦，咁所以就一舉下調咗全線豪賭股目標價啦、投資評級咁樣啦，咁有好多隻股份，即係摩通都將個目標價個下調幅度都接近一半嘅咁樣，咁瑞信啊就話即係啊。將呢樣嘢同呢個中央嚴管互聯網啊、地產嚟講，我覺得即係都可以相比咁樣，即係攞出嚟一樣，都好似情況差唔多咁樣，仲列出話依家市場即係五大憂慮咁樣。五大憂慮。係啊，咁啊講最主要幾個啦，咁即係好似話包括就係驚就係注資同呢個澳門人持股嘅要求啦嚇，咁仲有派息嘅審批啊，咁政府代表要加入董事會等等咁樣。咁不過咧就花旗相對樂觀啲，就話即係個諮詢嘅資料就唔係咁多啦，暫時睇到，咁覺得市場好似淨係留意啲負面消息，咁係咪過濾咧咁樣？咁仲建議話，即係可以趁股值吸引嘅時候撈底添咁。咁比比你又點睇啦？咁樣呢個係博彩業資訊。當然啦，你話我真係好進取嘅。你琴日單日跌兩成幾三成嘅話咧，咁你話我撈底去做個部署睇短線咧，可能係得嘅。一兩日咧，你話彈翻3%、5%咧，當然有機會有一個獲利啦。但係個問題咩咧？問題就係、是、究竟如果你琴日撈嘅話，你邊個價位撈先？究竟係跌兩成半嘅時候撈啊，定係跌足32%嘅時候撈先？好啦。假設今日真係升翻啦，咁佢升5%你沽啊，定係升10%你沽先？所以數字上似乎係可行，但係咧具體操作上咧，説易行難，唔係真係咁容易代到代。同埋我自己喺琴日另一啲平台都講啦，第一我都唔想話講得太咁淡，但係咧呢、這個因為始終呢個係諮詢啫，最後係點樣落實咧，真係唔知嘅，可能係買大開細，最後咧就冇咁緊張咧，呢、這個係真。但係咧，亦都有啲比較，即大家會擔心就係、是、個監管力度比預期為強咧，的而且確個營運上咧係好大衝擊。咁所以我自己啦，再考慮就個大市本身咧都未穩，我見而家期指都係由升轉跌啦。咁所以如果市況好好嘅話咧，有一啲股份跌得好急，我做個撈底動作咧，我覺得勝算都仲可以考慮一下嘅。但個問題本身個大市都弱嘅話咧，而我又覺得而家咁多股票去揀咁。啲人如除非短線一兩日部署啦，你要買嘅，如果一啲航運股跌，你都買航運股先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，我就唔會做一個撈底動作啦。我情願等件事明朗化，究竟係點監管？咁當然啦，如果講翻轉頭嘅話咧，豪賭股我哋就不嬲都唔係好強烈推介嘅，都唔喺八大金剛之內。因為就算你買嘅話咧，我都話。喂，你真係睇6至9個月啦，一定要等佢通關，跟住博彩收入上升咧，佢先會翻翻嚟嘅。同埋咧，我哋買嘅時候咧，都係留意兩隻啫，就係27同880，因為大家都知道下年2022年就係賭牌續牌噶啦，所以一啲關乎外資同美資咧，我哋完全唔想掂嘅。咁但係亦都咁講，琴日嘅洗倉之下咧，強如銀娛咧都係比較弱啲，但我覺得如果真係彈嘅話咧，應該以非外資嘅反彈力度咧會多啲嘅。咁但係做唔做呢個反彈動作咧，就交俾大家決定。但係我自己咧就情願買其他係受惠而家嘅周期性嘅經濟啦，又或者受惠政策啦，挖到頂咧就真係做一個即係撈一個跌緊落嚟嘅刀。